Hello，大家好，我黃睇我就黃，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。近來大家還好嗎？點解阿黃會問呢個問題呢？問大家好定係唔好？我相信其實有好多人都係覺得唔係咁好嘅。咁你話阿黃覺得好唔好？我就唔知啦，肥肥白白一個肥仔一個，咁好耐都冇拍過 YouTube 啦。點解冇拍呢？因為最近都比較忙碌啊，所以 YouTube 嘅時間咧都非常之少啦。咁可能有啲人話：喂，阿黃你做地產最近個樓跌得咁犀利，咁點算啊？好多人都會問阿黃呢個問題嘅。咁我只能話每一個階段有唔同嘅樓價，可能喺2020幾年嗰陣時，唔係2010幾年嘅時候買嗰批人佢賺咗錢，可能喺2018年後買嗰批人佢蝕晒錢，可能係今年買嗰批人佢笑得非常之開心。咁所以買樓都有唔同嘅階段。究竟有好多人問我：喂，我幾時買先係一個最好嘅階段呢？而我究竟應唔應該入手去買樓呢？呢個問題真係一個好發人心醒嘅問題嚟嘅。有啲人話：喂，而家樓價仲有一跌，你唔好買啦。有啲人話：喂，我買嚟攞嚟投資收租。有啲人話：喂，我買嚟真係攞嚟住㗎，我冇辦法。咁呢個係一個盲點嚟嘅。咁有時候真係攞嚟住嘅，搬出嚟搞大咗人哋個肚，或者生仔結婚，咁你都有個家，因為始終婆媳關係係非常之難處理嘅。咁最近啦，有個人問阿黃一個好嘅問題：究竟澳門可唔可以好似香港一樣做劏房？呢個問題呢，阿黃真係唔識解答你哋，因為講一句，澳門而家尺價可能2000蚊、3000蚊一尺。我買個唐樓，有啲人話：喂，我起2層、起3層，我逐層做唐樓收租。咁究竟好定係壞呢？我只能同你講，任何建築物，就算花籠、屋頂冇喺工務局有圖則嘅話，其實法例上都屬於係僭建嘅。其實冇話我以前起落啊、新起落啊、我幾時起落啊。其實講真係冇呢隻歌仔唱。你所有工務局定咗則嗰啲，你唔存在喺圖紙上嘅，其實都係屬於僭建要清拆嘅。可能你而家我攞百零萬，我買一層樓，我攞嚟收租回報好高，可能我收個5年、6年、10年冇問題嘅。但係如果澳門出現天鴿嗰個情況，即係好大風啊，啲屋頂全部吹冧晒啊，啲僭建物全部吹冧晒嘅時候，你覺得政府會唔會繼續拆你嘅僭建物呢？而你嘅資產會唔會突然間去貶值呢？可能你收緊買層樓百零萬，你收緊萬零蚊、2萬蚊租嘅，你將佢間成一間間嘅房間。咁可能喂，我俾颱風吹咗，政府要拆我嚿嘢，我諗變翻6000蚊。其實好似都有數為喎，但係我建唔建議你買？其實我真係唔建議買僭建嘅單位，因為始終僭建嘅單位都係存在一定嘅風險性喺度嘅。呢個係我對大家嘅一個少少嘅傾偈啦，大家當朋友咁樣。咁其實我哋而家有錢攞嚟做啲咩呢？有好多人話：喂，我揸住幾百萬喺度，幾千萬喺度，我真係唔知點樣使。咁我建議就係，不如你擺銀行先啦。你真係出現一啲平嘅嘢，咁你咪買咯。話喂，如果我而家到依家都未有層樓冇頭家嘅，咁你可以揾我幫你去選擇一個你能力上負擔得起嘅樓宇去買。因為買樓其實我哋要計數，點樣計數？第一，我哋計下你俾出去首期，我要供幾多？好似我一個人供嘅，我未結婚嘅，咁我一個人供，可能我供
100零萬嘅，咁我起碼嗱，我買唐樓嘅話要睇幾多年啦。如果我買電梯樓嘅話就好計啲，可能我供20年啦，我供緊100零200萬嘅，咁我每個月我都係8000蚊嘅供樓費。喂，其實我仲可以負擔到一個人，可能就算我地產冇工作做啊，去 7-11啊，去萬寧啊，起碼我都維持到個生活同埋生計。但係我而家買咗層樓可能500萬嘅，咁我而家揾緊4萬蚊嘅賭場工。萬一有一日我失咗業啦，我供唔到嘅時候，我層樓點算呢？而且咁啱，喂，嗰陣時個樓價跌咗喎，我應唔應該放呢？呢個係你哋買樓考量嘅部分。我不嬲同啲客講，你買樓你要買能力負擔到嘅嘢，唔係買能力負擔唔到嘅嘢。即係好似我識一個好有錢嘅餐飲業老細，佢買樓真係好特別，佢會買好多樓去炒，但係啲樓不斷喺度跌價。可能佢哋嘅心態就係傳統嘅，我買樓喺度係攞嚟儲錢，係有個家可能收租回報高嘅。但係佢而家借錢借到已經俾銀行可能 blacklist 咗，我唔可以再借錢啦俾佢啦，因為佢已經差唔多爆煲啦。咁講一句，而家佢生意好，可能佢承受到呢個壓力。萬一如果佢生意唔好嘅時候，咁佢又承唔承受到呢個壓力呢？會唔會導致我哋叫做破產嘅存在啊？所以買樓其實有好多缺點嘅，而家嘅經濟究竟適唔適合買樓，真係要睇下你自身嘅狀況。但係如果你想詢問下喂，究竟我層樓而家可以放到幾多錢？點樣可以放得出去？咁你都可以問我，我只能講你只要肯劈，你層樓就放得出去；你只要唔肯劈，你層樓永遠都係擺喺度。今日阿黃嘅視頻到呢度啦，呢排都會拍翻多少少嘅影片。各位，拜拜。